我唔攞晒全部款出嚟啦，咁樣可以令你睇得清楚啲咧。嗱，呢隻就係比較新嘅羅馬。今日去咗觀塘買一隻精工舊五仔手錶。嗱，多謝你支持先，係啦，我哋真係好多特價錶噶啦。嗱，呢位觀眾真係幫我哋澄清一下，唔係真係作招來咁簡單，係真係好多特價貨㗎，係啦。係啦，咁呢度咧，同大家望下呢隻新羅馬先。係啦，呢隻係一隻潛水款啦，其實都係唔係好清喎。等我睇下先，有咩方法可以令佢清啲咧？咁樣啦，係啦，咁呢隻咧就會係一個潛水本嘅羅馬啦。咁但係咧，佢成隻錶咧就好市正嘅。羅馬啲錶不嬲嗰個質量都唔差，大家都知啦。咁佢呢度會都係用一個羅馬自己本身嘅一個摺疊扣啦。咁佢同埋咧，佢成隻錶嗰個質感咧係好實淨嘅。咁佢呢個就會係一套4款啦。咁有黑色、藍色、綠色同埋呢個沙士色啦。咁我自己就最中意就係呢個沙士色啦。咁佢外圈都會係一個鋁片圈嚟嘅。咦，鋁片圈係啦，定係陶瓷圈咧？我望多次先。嗱，你有咩要問嘅話咧，可以都喺呢度講啦。咁啊，當然而家觀眾唔算好多，但係如果你哋係有需要問問題，問下話有冇想問啲咩手錶想知嘅話，都可以而家查詢嘅。我要查一查先，隻錶我驚俾錯資料你哋，所以等我一陣。因為我唔係 hard sell 啦，咁所以我都係同大家悠悠閒閒咁傾下偈，講下錶算啦。哦，sorry 啊，頭先真係睇錯咗，呢個唔係鋁片圈嚟嘅，呢個係陶瓷圈嚟㗎。係啦，咁佢陶瓷圈嘅話，咁呢隻個性價比係再高啲啦，佢公價9600，咁當然我哋埋單唔使啦。咁啊有興趣就揾客服啦，問下個價錢啦。咁如果你想買嘅話，我哋可以客服去安排翻俾你啦。係啦，咁呢隻就會係近期羅馬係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做嘅一隻新款手錶嚟嘅，即係可能大家可能唔係好多人見過，咁但係就因為佢太少貨，咁我都唔方便出太多相啊嗰啲，因為唔使點出相已經買咗好多隻啦，我哋係啦，咁但係今日行觀塘發現有隻錶仲貴過你哋網上個價，可能你要問清楚喎，係啦，原則上觀塘係唔會有貴過我網上嘅喎，係啦，可能呢個要邊隻錶啊，或者你可以呢度我解答翻你啦，係好嘛？你打翻個型號或者俾個相我，俾我哋客服嘅話，我哋都可以答翻你啦，係啦。咁呢款嘅話咧，睇下先啊，呢款如果9600蚊公價。我哋而家係做緊7200，係啦，而家做緊7200，係啦，咁都有一個好好嘅優惠價嘅。咁有放大珠啦、陶瓷圈啦、200米防水啦、鎖把的啦、鎖底蓋嘅瑞士機芯啦。咁佢羅馬，我唔同你哋講 ETA 啦，因為佢真係部分 ETA 部分 Sellita 嘅，我都唔會實似同你講係 ETA 機芯。咁樣睇會唔會好啲咧？其實。嗱呢隻，咦頭先個觀眾問咩幾錢啊 Matthew 你問幾錢係咩幾錢啊？呢隻羅馬，呢隻羅馬7200而家做緊，係啦7200，係啦最近新出嘅，因為冇 post 冇相冇片冇各種嘢都已經賣咗好多隻啦。因為你嚟到望到個款揸上手你就知道點解我會話佢係一隻好靚好正嘅錶咯。因為佢成隻嗰個做工真係好紮實，
之前唔係有隻 Sea Rock 嘅，咁呢隻 Sea Rock 已經令到大家都對羅馬呢個品牌都好有信心啦。咁佢呢一隻嘅潛水款啦，咁其實個款大家都睇到都都好市正啦，係咪先？都好夠受歡迎啦，係咪啊？咁所以7,200呢個價位係非常之吸引嘅。